筆咩啊？嘿嘿 ，baby 沖涼，做咩事？等陣先，你炒俾媽媽睇。哇，咁樣炒餸㗎？炒叻仔啊！哇！哇！綠嘢係啊。筆筆。你係咪煎魚嘅咩？你係咪煎緊魚嘅咩？哇！分餸啊！分餸俾邊個食啊？分餸俾邊個食先？勁喎，有姿勢有實際嘅喎。做咩啊？做乜定咗喺度啊？哇！